我叫做 Shirley 啦，係樂樂嘅媽媽。Hello，我叫林曉樂。目前其實佢嘅性格咧，佢好大嘅困難就係面對一啲困難嘅事情咧，佢好容易就直接放棄咯。然後佢都幾堅持嘅。譬如而家佢喺學術上面困難嘅咧，佢對於好沉悶嘅中文默書寫字要練字呢下咧，佢就好抗拒嘅，好唔願意去練嘅。讀犀唔係有啲啫，中文其實可能每一科都有時困難啊。佢就唔太容易去嘗試去做嘅。問老師點做啊？固執牛，再加好勝馬。佢係一個中意贏、輸得嘅小朋友嚟嘅。唔知啊。有一件學校嘅趣事好搞笑，咁就係學校有啲活動分組活動啦。咁佢原本嗰個隊伍咧就快輸啦，佢就好緊張，就將自己張凳咧搬咗去贏緊嗰隊嗰度咯。係啊，但係後尾咧，自己嗰隊咧又追翻上去喎，佢又搬翻去自己嗰度。呢嚿善變兔，原因就係佢係最得意，佢會揀佢最喜愛嘅朋友仔或者最喜愛嘅角色同佢做朋友。呢個兔啊，你估？如果喺思維上面嘅話咧，我會想佢去學懂嘅就係佢會有獨立思考嘅能力。我都唔想將傳統嗰一個教育模式傳俾下一代咯，同埋加上佢嘅性格，佢都係一個好有主見嘅小朋友嚟嘅。咁更加就係如果用傳統嘅方法去同佢去溝通嘅話咧，只會硬碰硬嘅啫，搞唔掂。咁所以聽下小朋友佢本身嘅個性啦，佢想要啲乜嘢啊，咁然後點樣可以將佢想要做嘅嘢同埋我想要做嘅嘢，大家都舒服咁樣去做到件事呢？